開學，補，急，到時，提早，書局，暑假，上課，添，容易，大把，醒，保證，書名，漢語，口語，本，支，筆，學習，用品。就嚟開學啦，你買齊晒啲書簿未？未啊，不過到開學嗰日仲有2個星期，唔使咁急啊。你冇話法，早啲準備梗係最好啦。唔通你真係諗住到時先買咩？提早1日去書局買咪得咯。放完暑假又要返學啦。係啊，聽日上課用嘅書學校賣晒啦。而家唔知去邊度揾添？容易啦，去書局度揾啊嘛，大把啦。係喎，都係你夠醒。呢間書局嘅中文書算最多㗎啦。你要嘅書保證揾到。點啊？揾到你要嘅書未？冇啊，點算？書名係乜嘢？中文口語，幫手揾下啦。係唔係呢本啊？係啊，唔該晒。你仲買乜嘢冇？仲要買幾支筆、簿同埋啲學習用品。每年開學嘅時候，好多學生都鍾意去書局度買學習用品。我嘅細佬今年上2年級，要買好多嘢，筆、簿、書，全部要買新。而家嘅書局賣嘅嘢真係多，有國內出產嘅，亦有外國嘅，價錢都好多。老實講，而家學生嘅學習條件真係好，有最好嘅學校，用最好嘅用品，連去嘅書局都係最大嘅。諗諗下都覺得羨慕。